先生，頭先 CCTV 影到你唔覺意擠咗啲食物落個袋度喎。啲嘢唔係你嘅喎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最近荃灣出咗間好出名嘅食肆，又食又拎海鮮放題嘅，咁到底點樣嚟嘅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只要喺荃灣港鐵站經過天橋，又或者係荃灣西站經過啲商場，就會嚟到荃灣廣場。好啦，我哋急不及待去睇下嗰間點解好食到又食又拎嘅千海水產放題。就留緊少少啦。睇大隻千海水產放題嘅海鮮火鍋放題店，唔係 B126。B126啊！我哋睇下，之前都冇見咁大個廣告嘅，唔知係咪最近紅咗。B 即係 basement， 迪卡龍啊開咗間，啲鞋好平啊，而家得閒嚟買下啦。哦，原來係地佬啊！好啦，一落到嚟電梯，轉左，哇！食撈啊，海鮮，專業水產啊！你咪上去搭地鐵啊？去跟我啊！你打去我。鬧啊！好開心啊！你都唔得午市幾多人食啊？大家不妨嚟幫襯下啦，只要你唔攞嘢食係冇事嘅。喂，咪先，我哋見到一位顧客。先生 ，CCTV 影到你唔覺意擠咗啲食物落個袋度喎，麻煩你俾我睇睇好唔好？啲嘢唔係你嘅喎。循例都俾我睇睇好冇？麻煩你攞啲牛肉出嚟啊，都係我哋店鋪㗎。仲有其他嗰啲啦，其他嘢咪要喎。
呢個係富林集團喎。呢個係全運會送嘅喎。咁褲入邊嗰樣嘢咧，麻煩你攞埋出嚟啊！呢隻係海港飲食集團嘅喎。好啦，古語有云：來都來了。我哋睇下千海水產有咩咁特別先？嘿，原來多款火鍋配料啊！自己睇我都唔想讀晒佢出嚟咁多。有5:1人定量火鍋，有美國豬梅肉片餐啊，澳洲羊啊，美國牛肩胛，澳洲和牛，美國牛肩咩片啊？甲片啊！精選呢個海鮮餐啊！哎呀，仲有好多點心，好燴鮑魚，攞款貝類喺度匹能盡錄啊！嘿，其實我都嚟食過㗎，所以我有嗰件圍裙，着數多啊！大家自己上網抄下啦。原來5:真係31898，最貴都係368嘅啫，388係咩？星期5節日公眾假期啊，1至4就318啊，348啊，368啊，大家自己慢慢睇下啦。入會仲有好多嘢送添啊！哇耶！即刻成為會員啦！講明先，我冇收佢錢㗎，純粹嚟湊下熱鬧嘅啫。再見。